好啦，我每日基本上都係會行呢條路返去工作室嘅。呢度柏頓城啊，咁啊地鐵出口咧，出咗嚟之後咧，咁啊沿住呢度行，經過維角路之後咧，過埋馬路就會去到呢個瑞虹路嗰度。咁好多人特登過嚟打卡，就係嗰幾個位㗎啦。咁啊，介紹下我哋呢度附近嘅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。旁邊有啲壁畫喺度，咁啊都係新老師同埋小朋友嘅創作。我哋呢度附近咧就有2間腸粉店，咁啊呢度其中一間，咁啊早餐都好多人喺度食㗎。咁啊同埋喺柏頓城對面咧有間叫金東口嘅，本地居民都好多喺嗰度食早餐嘅。前邊呢度就係衛國路啦，咁啊嚟到呢度路邊你向右轉，咁啊前少少過埋個巴士站咧，咁又有呢個斑馬線過馬路，咁過馬路就係瑞虹路啦。咁啊喺巴士站後邊咧，咁啊裏邊有間牛雜檔嘅，叫做容姨牛雜，同我老友都常常喺度食嘅 ，OK 㗎，可以嚟試下嘅。嗱，過咗巴士站前少少咧，有呢個山子社區嘅牌喺度，咁啊喺呢個牌嗰度過斑馬線，咁就嚟到呢個瑞虹路啦。咁啊，沿住瑞虹路行咧，咁啊第一間見到嘅咧就係呢個輝記咩名咧？死啦，係啦，輝記食粥坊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都幾喜歡喺度食嘅。咁啊，偏向於潮州嘅味道啊。前少少嘅左手邊咧，咁啊常常有啲靚車喺度停。咁啊，有間網紅咖啡店。前少少咧會見到一間牛扒屋 ，Nice Corner， 好食嘅牛扒同埋好飲嘅咖啡啦。再往前行咧，有各類嘅小食檔啊、涼茶鋪啊、咖啡店啊。咁我仲有間賣海味嘅。呢度咧比較多咖啡店啊，係品質都係穩定嘅，然後客流都係穩定嘅。唔會話超級多人啊，或者好冷清咁樣樣。咁啊，繼續前行少少咧，有間食店啊，就叫做好肯來嘅。好肯來，你聽個名都知啊，啲客人又好肯來。咁啊，好似做咗好多年，10幾20年應該係。咁有啲朋友都話啊，學生時代都已經喺度食嘅。咁啊，主打就係平。咁啊，豆腐花 OK 嘅，我常常食豆腐花。咁啊，繼續向前行咧。咁啊有一個市一嘅門診部喺度，有病可以過嚟睇病，冇病咧就過嚟行下街咁樣樣。有一個叫做 Base 21嘅複合藝文商展空間，咁有啲小手工啊，有啲私房菜啊，有啲咖啡店咁樣樣咧。咁啊同埋我試過啊，佢呢個右下角呢個位咧，就有間台灣人主理嘅一個滷肉飯店，叫小白屋嘅。今日有營業嘅，不過我哋逢星期一係會休息嘅。咁啊，繼續向前行咧，咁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嘅，有個叫做先行書屋嘅書店。咁啊，喺現今嚟講啊，繼續經營書店嘅人都係唔多嘅，咁但係佢其實好有歷史個先行書屋，可能20年可能有。咁啊而家好靚，呢個位置好靚，帶大家去睇一睇。門口一個長椅，呢個長椅當然係俾你影相㗎啦。咁同埋佢有啲落地窗喺呢度，咁好多人咧都中意靜靜地睇下書啊，飲杯嘢啊。休閒過下一個，好啦，咁過咗掃到先行書屋嘅呢個移動書屋，佢哋有活動佢就會開出嚟，唔止話開出嚟門口啊，佢哋會去好多地方。咁跟住對面咧，對面就係
垂虹公園啦，對面就係垂虹公園啦。咁我好多時都會約朋友喺呢度影下相嘅，因為佢嗰個下晝咧唔使好晏，可能2、3點開始，個光就好靚。咁當然今日就唔 OK 啦，今日落雨，呢排都落雨。咁啊，但係佢陽光真係好靚嘅，我好多相喺呢度影嘅係，同埋有樹蔭啊，同埋啲植物咧，哇，真係好翠綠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唔同大家過去睇啦。咁啊，係咁上下啦，今日。好啦，而家如果大家仲有咩想睇嘅話咧，可以同我講，喺附近嘅我都帶大家去行一行。OK，拜拜。